冇嘅，得一間嘅啫，你冇去呀？有嘅，朋友圈發晒啦。冇嘅，都話得一間嘅咯。我唔信，我都想睇下。去啊！哎，得爬你。師姐，呢度幾多個方啊？有個咁長嘅圈可以整鞋櫃啊105方3房。呢個真係105方啊！有個咁大嘅廳喎。唔係喎，房間啲格局都幾大喎。咪仲有喎，主人房仲大鋪間喎。 6300。師姐，長陽台喎，仲望到體育館喎。無批6300。師姐，頭先個商鋪同我講呢隻118方係6.8米啊！你瞎嗎？你睇下啲磚啦，60磚，好明顯係3.8米啦。唔係喎，但係咁樣唔係6.8米咩？啊，得，你中意啊？但係118方有4間房喎，嗱呢度1間啦，呢度第2間啦，呢邊第3間啦，嗱咁第4間喺呢度喎。 6700。唔係喎，但係呢度仲有個長陽台喎，呢度仲望到演唱會喎。無批唔去留6700。哇！姐屍梯入戶啊！你行啦，唔使理我啊！師姐入嚟睇下啦，大橫廳喎。係幾好，6800起。但係135方對流喎，5間房喎。你呢個大橫廳咧，其實係間房嚟嘅呢度。唔係喎，呢度仲望到演唱會喎，仲可以落場踢波喎。高樓層唔止6800。咁又唔得，咁又唔得。戶型幾靚啫，六字頭好貴咩？你接受到6字頭係冇問題㗎，其實幾好㗎。但係朋友圈話5999都有㗎，搞到我鬼死咁開心。都話得一間咯，講極你都唔聽，叫你唔好成日俾人呃㗎啦。仲有你哋啊，如果唔想俾人呃，快啲嚟搵我哋啦！